OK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腰酸、攰同埋痛，究竟係有啲咩方法啊，或者佢係點樣形成嘅？咁首先腰部你接觸到嘅就係一嚟神經啦，二嚟骨頭啦，三呢就係肌肉啦。咁首先你要區分究竟係邊一方面痛。咁首先講下腰酸先啦。咁腰酸呢，其實就唔係好大問題嘅啫。你通常都係坐得耐或者企得耐，咁但係有舒緩嘅方式嘅，就係一嚟你定時間改變自己嘅姿勢啦，半個鐘一個鐘就坐下就企下咁樣啦。二嚟好多原因呢，就係因為個大髀前邊嗰塊肌肉太緊啦，咁要鬆一鬆佢。咁點鬆呢？就大髀1/2上半部分，然後打橫咁樣去喐佢，咁你兩隻舉一陣呢，基本上你嘅腰酸呢就有緩解嘅。咁佢嘅原理呢，就係你嘅大髀肌肉太緊，咁嗰塊肌肉呢就會扯住個盆骨嗰個位置嘅。咁你扯住盆骨嗰個位置太緊嘅時候，你咁長期拉住你個盆骨呢，就會令到你個腰長期咁樣受力，而導致到你條腰成日會好酸好攰。咁所以鬆大髀嗰個前面嗰個肌肉呢，係一個比較好嘅方式嚟嘅。咁例如平時你嘅站姿呢，你自己要留意一下，究竟係你用緊你嘅腰力喺度企啊，定係你用緊你嘅腳力喺度企緊？即係如果你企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隻腳好攰啊咁樣，咁就基本上係利用你條腰嚟代償咗你企嘅力啦。咁同埋坐呢都有佢嘅講究嘅。首先個人就肯定要直啦，咁但係直得嚟呢又唔好扳得太直喎，即係有少少鬆弛嘅感覺。因為你條腰係彎噶嘛，你唔係直噶嘛。如果你成個人扳得太直呢，其實都係用緊你嘅腰嚟承托嘅。所以就你坐直之餘就放鬆自己，即係令到自己感受到你坐落嚟嘅時候，你個盆骨位置係受力嘅。咁所以點解有啲人話其實最好嘅凳呢就係啲硬板凳啊咁樣，因為你會 feel 到自己嗰個盆骨受力啊，同埋你長期坐嘅時候你會坐得痛，咁你就需要企啦。即係硬板凳可以令到你唔可以長時間咁坐，咁你就要坐到咁上下，你就要企起身啦，舒緩下。咁腰呢，其實瞓喺度嘅時候都會受力嘅，你要檢查下自己係咪瞓喺度嘅時候，平時瞓覺都會受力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就瞓喺度，唔好出力。咁你隻手攝落去條腰度，睇下可唔可以攝得入。如果你攝得入嘅話，證明有好大嘅空隙。咁有好大嘅空隙呢，就證明你條腰係長期拱起身嚟做一個發力嘅。咁呢個拱起身嘅問題其實都唔係好難解決嘅。你隻腳嘅膝頭哥要彎起身咯，瞓喺度嘅時候，咁你就好自然感覺到你條腰會落咗嚟噶啦。咁如果你瞓覺有呢類型嘅問題呢，其實可以試下揾啲枕頭啊，或者有啲專門嘅墊係可以晾起你個膝頭哥，即係令到隻腳好似三角形咁樣嘅。咁樣呢，就令到你條腰冇咁攰啦。即係有啲時候瞓醒都會覺得好攰啊嘛。其實就係你瞓嘅時候都係腰部喺度出緊力，咁你個腰部不停咁做代償呢，其實係都會引發某一啲問題嘅原因嘅。即係譬如盆骨前傾啊咁樣，或者你隻腳麻痹啊咁樣，都會引起呢啲問題嘅。咁就自己要去排除下究竟係邊一方面引起咯。咁至於如果盆骨前傾引起嘅呢，咁你自己要慢慢去修復下個盆骨前傾問題啦。咁盆骨前傾問題呢，就唔係好難解決嘅，咁盆骨前傾呢，就可以做一啲提肛類嘅動作嘅，瞓喺度又得，企喺度又得，咁就睇自己點樣方便點樣嚟啊。好多人點解會好瘦但係肚腩好大呢？都有呢一方面嘅原因嘅，因為你盆骨前傾嘅時候，你嘅盆骨係往咗後，你嘅腰椎肚腩往咗前，所以就會令到個肚腩更加明顯。咁比較長手尾啲呢，可能就係你可能有腰椎間盤突出，如果有腰椎間盤突出嘅話，就要簡單去做一啲反弓嘅動作，或者游下水啊咁樣。咁腰椎間盤突出咧，通常都會壓住神經嘅，咁就視你嘅情況嚴重性啦。即係如果太嚴重嗰啲呢，就會隻腳好麻痹啊咁樣，咁就要適當做一啲復位嘅動作，啲咩物式運動啊嗰啲，做一啲反弓類型嘅運動。但係你做呢啲運動呢，
你都唔可以令到條腰發太大嘅力嘅，你只不過係令佢有呢個形狀，等佢腰椎間盤嗰個突出嗰個位置，佢慢慢收復翻，褪翻入去。因為有時候你嘅腰長期去代償，咁令到個扯住個盤骨咁樣樣，咁個盤骨同條腰呢係連住神經嘅，有可能亦都會令到你嘅腳會麻痹。咁所以有一啲好連串嘅嘢嚟嘅，所以就要逐個排除嘅。咁所以簡單啲理解呢，人嘅腰部呢會產生好多其他嘅問題出嚟嘅，因為畢竟人體最好嘅醫生其實就係自己嘅，因為你出現問題嘅時候係你自己先至最清楚嘅。佢幾時發生？佢發生嘅時候有啲咩條件？發生咗幾耐？同埋點樣樣可以舒緩？咁就要自己慢慢試咯。咁當然呢啲就係感覺類型嘅方面啦。咁但係最好就係去醫院檢查下，即係有關呢幾方面嘅嘢，睇下究竟係關邊一類型嘅事。畢竟目前嘅醫學檢測水平呢都係比較精確嘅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。Peace。